科外科醫學院裏邊嘅院士，亦係美國精神病學同埋神經學會嘅會員嘅會士。咁陳醫生咧專長咧就係醫呢個頭痛。咁我就想講講咧，就係話喺加拿大嚟講，有60%至80%嘅加拿大人喺佢嘅人生裏邊就會有一次嘅頭痛。咁呢個頭痛咧，我自己會有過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有一種好特別嘅叫扁頭痛，英文叫 migraine。咁咧喺加拿大嚟講咧，有20%嘅人咧係會有呢個扁頭痛嘅。尤其是你一個後生或者係個女人，佢係好多嘅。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同埋好榮幸咧，可以邀請到陳恒醫生同我哋講講關於頭痛嘅診斷啦，同埋醫療嘅方法。Welcome, Dr. Tommy Chan。大家早晨，好多謝朱醫生嘅誠意嘅邀請。想同大家講，我今次係第一次用中文嚟演講，大家多多包涵。香港出世，但係好細個過咗嚟，所以有啲緊張，但係唔緊要。我今日有好多人可以幫我翻譯啦，同埋可以大家都應該聽得明少少英文嘅，但係我會盡量用廣東話講呢個講座。我嘅專科係腦神經科，但係我亦都去咗美國嗰度做一啲進修係頭痛科嘅。而家喺西安大學嗰度做嗰度嘅教授。今日嘅講座係冇利益嘅嘅宣佈啦，但係我之前都會同有冇啲嘅藥廠做啲嘅演講啊，或者有啲研究嘅贊助，或者做啲顧問想同大家講，究竟點解一個人係會頭痛嘅咧？其實本身係大腦係冇感覺冇痛感嘅，但係周圍嘅結構咧係會有感受到有痛楚。例如你嘅顎骨你嘅頭膜骨膜頭皮或者皮下嘅組織，或者你嘅硬膜，我哋嘅腦同埋骨中間裏面有幾層膜嘅，而我哋有動脈同埋靜脈啦。神經線有幾種嘅神經線係特別係敏感嘅，例如第5嘅三叉神經或者我哋第7面嘅顏面神經，或者嘅舌咽神經或者迷走神經，多數都係面部或者鼻哥、口部或者喉嚨後面係感受到痛楚。而眼睛耳朵鼻哥或者頸部嗰度都好多神經線係會有敏感。其實好似朱醫生所講，頭痛其實好普遍。家庭醫生同埋神經科嘅醫生都會常見。我會話，如果你係做內科嘅神經科醫生，大約30%嘅病人，如果你係喺診所咧，都會見到有頭痛。第一個問題要問嘅，有頭痛，究竟一個係一個原發性定係繼發性嘅問題 ？Primary or secondary？Primary 即係原發性係，如果你做某啲電腦嘅掃描或者磁力共振，你係唔會見到結構上有問題，而係一個組織上嘅問題。繼發性，如果你做一啲某啲嘅測試，你可能你磁力共振或者電腦掃描，你可能會見到某啲嘅問題。要問嘅問題就係有冇啲紅旗嘅警號同埋有啲冇異常嘅特徵。其實我哋有一個辦法，我哋做醫生係問問題或者同病人傾偈嘅時候，我哋有一個方法就係，因為好多問題要問，有時唔知咩係重要，咩係冇咁重要。但呢啲問題對於一個頭痛嘅病人係好重要嘅。有個我哋叫 mnemonic Snoop， 係用英文係代表好多唔同嘅意思啦。但係如果一個病人頭痛之外，亦都有發燒或者體重下降，或者係有癌症嘅，或者佢哋免疫系統嘅失調，咁呢時候可能會係你嘅啲繼發性嘅頭痛啦。如果你頭痛以外，你亦都有啲偏袒有對感覺有喪失或者視覺或者講嘢有困難嘅時候，呢個亦都可能有問題。50歲或以上亦都係可能第一次開始有頭痛，你都應該要同你嘅醫生去傾呢個問題。一啲突發性嘅發作好似頭先有一位我哋嘅人都問過有冇啲 aneurysm， 我哋腦裏面都可能有時有嘅 aneurysm， 即係啲血管瘤可能會撕裂，呢啲時候要啲累積性嘅頭痛。或者你一啲頭痛翻發嘅時候，某啲嘅
可能係瞓喺度先有，或者企喺度先有，或者咳嗽先有，或者你去廁所忍住鼻氣嗰時先有。可能嗰啲時候係可能話俾你聽，你有啲高壓力嘅原因令到你有頭痛。多數第一個問題啊，病人問我第一件事，佢最驚兩個問題就係腦出血同埋腦有癌症。我會好快咁同你講解咁呢啲咁嘅題目。我哋腦出血其實分開有好多唔同類型，例如我哋頭先講腦裡面係冇痛感嘅，但係我哋有啲膜，跟住有骨，骨以下有幾層膜係保護住我哋嘅頭、我哋個腦。眼膜外出血咧，呢個時候可能你會都見過，有時啲人受到頭部嘅襲擊或者係意外，佢哋會有血塊開始由你個眼膜度開始到擴張。開頭嘅時候可能你會好清醒，但係好快等嗰啲血開始散嗰時咧，你就開始會越嚟越差、越嚟越惡化，因為呢啲係啲動物好快、好大壓力嘅。而下一層膜就叫做眼膜下嘅出血，呢啲比較上有兩種，可能係慢性或者急性。慢性嗰啲好多時候可能你冇跌親、冇隻冚親個頭都會有感覺到，尤其是年紀開始老啊，我哋嘅腦開始就縮細，而我哋嘅膜同個腦間就越嚟越分開。呢啲咁嘅靜脈可能會好容易就會撕裂，咁撕裂就會慢慢裂，就開始啲血就開始咁樣開始去惡化。有時如果跌親嘅時候，如果你食緊啲薄血丸，有時呢啲時候都可能會有啲慢性啲嘅出血啦。支柱膜下出血咧，呢啲就真係腦腫瘤嗰個撕裂就裂出嚟嘅時候，一個最激烈嘅頭痛咧，就可能就係呢啲時候發生。腦內出血咧，呢個同平時啲血管疾病去中風其實好相似，但係可能有機會呢啲就頭痛嘅機會率比較高，而亦都可能會有第二啲嘅症狀，例如講唔到嘢、睇唔到嘢，或者感覺喐唔到隻手腳嗰啲，同中風係非常非常相似。所以好多時候想講就係，好多時候你中風大多數我哋都會覺得係淨係血管閉塞，但未必係咁樣，亦都可能係腦出血開始。至於到你去有中風嘅症狀嘅腦腫瘤，好多時候第一個問題我俾人就問我有冇生 cancer 我腦，因為我有頭痛。其實大部分嘅腦瘤係唔會有頭痛嘅，因為大部分如果你係有腦嘅腫瘤，大部分其實都係啲良性嘅腫瘤，所以好多時候呢啲係如果你唔照嘅話咧，你可能去到死咗嗰日你都唔知道自己有。呢啲多數都會唔係擴張得好緊要啦，或者好慢啦。如果擴張到某啲嘅扎到側邊圍嘅組織或者神經線咧，咁就先會頭痛。有啲會係惡化性嘅，嗰啲比較快啦，生長得會侵佔周圍嘅神經或者腦部嘅痛感嘅神經，嗰啲嘅時候亦都會可能會令到會頭痛。轉移性嘅腦癌啦，例如你有肺癌啊，或者乳癌或者皮膚癌咧，呢啲咁癌症係特別唔係話容易啲係去到腦嗰邊嘅去擴散。但係我想講就係多數頭痛唔會係單一嘅症狀，多數如果你係有一啲腦癌症咧，你多數都有第二啲咁嘅病，所以其實唔係個個病人有頭痛都要照個腦嘅。想再同大家分享就係點樣去頭痛，亦都可以個原因係一啲高壓力同埋低壓力係由個腦裡面去引發到出嚟。頭先所講，例如腦出血或者腦瘤裏面咧，如果擴張，你嘅腦壓裏面就梗係會高啦。你高嘅時候，可能就會令到會頭痛。其實有第二啲嘅原因嘅，有啲時候係腦積水啊，或者係腦水腫啊，或者係你有啲靜脈閉塞咗，你通唔到啊。好似我哋嘅腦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有血入同埋血出。如果有啲咩閉塞嘅時候，個壓內就可能會高。有時會係突發性嘅，呢啲時候多數會見到啲肥胖嘅女士，有時就會有一啲高危嘅有啲突發性嘅高壓係會製造出嚟。有啲咩病徵咧？其實好多時候多數都係頭痛同埋某啲嘅症狀令到你係會去擔心係一啲繼發性嘅頭痛啦。呢啲頭痛多數如果你高壓嘅話，係多數朝頭早特別痛啲，或者你瞓喺度嗰時痛啲啦。
因為你嘅重力係最重嘅嗰陣時候，你開始視力會模糊啊，或者你有嘔啊，或者你開始意識唔係好清晰，有時如果嚴重起嚟係會有癲癇嘅發作啦。癲癇發作其實有啲頭先所講嘅腦腫瘤，亦都係嗰個係其中一個好第一個症狀，去人哋會照到佢哋嘅腦而有好似佢哋嘅嗰啲 brain tumor 頭先所講，其實癲癇係比頭痛係嘅發作係會高啲嘅情況係見到。如果你有啲高壓力嘅時候啊，其實如果你個家庭醫生或者你專科醫生用，其實你有時去診所都見到佢哋有啲燈擺咗喺埲牆嗰度，有時會望你隻耳仔，望你嘅眼睛。其實如果嚴重起嚟喺你嘅眼睛嘅背後，好似呢幅相咁，你會見到有個壓力會喺後面咁推出去，嚴重起嚟會有啲出血。咁如果呢啲時候有問題嘅時候，就要去更加去推進去做啲測試啦。磁力共振係要做啦，同埋一啲腰椎嘅穿刺。呢啲有時嘅診所未必做到，可能要去一啲嘅醫院或者係啲某啲嘅特別嘅診所先會做到嘅。嗰時候呢個就你瞓喺度側邊，佢哋用一邊長嘅針去後面去穿落你背脊後面去量度你嘅腦脊液嘅壓力。如果高過25或者高過30啲位咧，你就會覺得係你個腦壓就係算做高。如果你係診斷到呢個問題咧，其實有時如果係腦腫瘤嘅問題，如果係腦出血嘅問題，咁梗係去治個本啦。如果你係啲突發性嘅，你唔知咩原因嘅，有時好似啲肥胖嘅女士，可能呢個高危嘅話咧，你食藥其實或者減肥咧係最主要嘅治療方法。如果好嚴重嘅係要做手術，有啲分流式嘅手術咧係同啲外科醫生去溝通，而幫你做到呢個高壓力嘅減壓。亦都有低壓嘅，低壓都可以發生，令到你會可以有一個好長期嘅頭痛。呢個多數都係關於腦脊液流失有關係㗎啦。咁樣有時亦都係自發性嘅，唔知點解。有時因為你做咗啲腰椎穿刺，有時懷孕嘅，你係要去拮針，有時去麻痹你隻腳嘅時候，有時呢個嘅procedure 有時係會令到你嘅硬膜會撕裂咧，你嘅自己嘅身體有時未必可以康復到嘅時候咧，呢度長期嘅時候，亦都可以治到低壓力嘅腦脊液流出。有時你嘅併發症啦，或者你嘅後遺症，有時有啲嘅手術啊，或者亦都係你脊椎嘅手術啊，或者有啲嘅意外，例如你跌親又好，呢啲時候亦都可能令到你嘅腦脊液喺個硬膜度流出去嘅。想講大部分呢個低壓力嘅發出，多數嘅腦脊液流出咧，唔喺個腦裡面流出，係我哋嘅脊椎嗰度流出。多數因為呢啲係同我哋嘅重力有關嘅。多數頭裡面嘅流出嚟嘅腦脊液咧，係唔會令到你有個頭痛關係，係因為你企低或者你企起身嗰時特別痛。呢種嘅如果腦脊液係繼續咁流，而你個身體係唔識得去自己去醫翻好嘅時候咧，開始會越嚟越有多啲嘅毛病或者你哋嘅症狀開始出嚟。例如你同頭先之前嗰個係相反，唔係朝頭早瞓喺度痛，係你每次坐喺度或者企喺度，因為重力嘅拉落去而去繼續咁樣去會痛。長期嘅話，開始你會第二啲嘅毛病啦，例如你會頸椎會開始僵痛啊，或者想嘔吐啊，開始視力嘅問題，開始就越嚟越多問題。想講亦都有啲某啲嘅結締嘅組織疾病都可能會令到你有高危，因為我哋嘅膜包住我哋嘅脊椎或者腦咧，係雖然係好強嘅，但係有啲如果你有啲疾病係令到佢哋弱嘅話咧，有時可能唔使撞親嘅話，某啲普通你乜都冇做，你就可能有撕裂咧，都可以治愈呢個腦內低壓嘅問題。佢點樣去診斷咧？亦都係需要一啲嘅磁力共振啦，大腦同埋脊椎方面，你可能可以去測量到見到個腦咧係有少少下垂，亦都可能係用脊椎嘅磁力共振係見到有時係去到見到啲腦脊液喺你個脊椎出面見到。咁如果其實大部分嘅病人咧，如果輕微嘅話，其實時間就會自己去修補到嘅問題，你自己嘅身體會識得修補。
有時就咁加速你嘅水分啊，或者咖啡因咧，就希望將你嘅腦脊液去生長啦、生成啦。但係如果嚴重起嚟咧，你係要同麻醉科醫生去傾，因為佢哋可能要做一啲外貼嘅。呢啲外貼咧就可能真係要去醫院度做啦，因為佢哋就會用你自己嘅血啊喺你手度抽血，而去將你個背脊裏面去做一個外貼，咁去收翻到下面嗰個流出嘅地方，而將你嘅壓力去翻去正常。嚴重嘅，亦都係要同外科醫生講，因為佢哋都要可以幫你去到做你嘅脊椎做一個手術，去修補翻啲你個膜嘅撕裂。另一個題目，呢個其實好常見嘅，尤其是我哋嘅女士們去到50歲大或以後咧，三叉線神經痛咧係非常之普遍。呢啲嘅頭痛喺多數應該會係講係面部嘅痛楚。三叉神經嚟，你見到呢幅圖畫，其實又係我哋有上壓、中壓同下壓三邊咁樣去有呢個神經嘅感覺。多數咧，如果你有呢個病痛嘅時候咧，係會好似俾針吉或者俾刀鋸或者好似俾電親咁樣。每次可能係幾秒鐘去咗幾分鐘，一日可能係幾次去到幾十次或者幾百次都有。係有時係你刷牙或者俾啲凍嘅風吹到，你都會可能令到會翻發。好多時候呢啲咧係臨床，你就已經可以同個醫生你講呢個故嘢俾佢聽咧，佢就已經知道呢個一定係三叉線神經痛啦。但係我哋多數都要做一個嘅磁力共振啦，因為我哋想要睇到有冇係一啲嘅神經線俾隔離嘅血管或者啲腫瘤紮住呢條神經線。因為好多時候如果嚴重起嚟，手術啦要做啦，但係就算你有啲細嘅血管紮住咧，大多數嘅病人其實食一隻藥叫做 carbamazepine， 係將你嘅神經線嘅敏感度減低咧。你好多時候呢隻藥咧就已經可以治療到，因為好多時候手術係好多嘅可能risk 啊，或者好多時候我哋都話年紀大嘅病人，我哋都唔會去想話乜嘢都要做手術，因為好多嘅後遺症或者併發症，所以我都希望每一次都係用治療式嘅，用藥物嘅治療式喺內科裏面去進行先。頭先係一個好快嘅講解，講於我哋繼發性嘅頭痛啦。例如講頭先唔係全部嘅，只係一啲好普遍，或者我喺醫學院裏面好多時候我嘅學生啊，或者我嘅啲病人，你都會問我問題。咁所以希望就頭先嗰個上部分咧，就第一部分就同大家講解最普遍嘅問題，或者一啲乜嘢你係需要同個醫生講，或者去做一啲嘅測試。或者去電腦嘅掃描，或者係磁力共振。但係其實頭痛症最普遍咧，好似朱醫生頭先所講，頭先佢同你講嗰啲嘅 percentage 全部都係啱嘅，我陣間會俾你睇。最常見嘅頭痛嘅類型其實係一個原發性，即係如果我要做一個電腦嘅掃描或者係磁力共振，我係唔會見到一個結構性問題。大部分90%嘅病人嚟睇我咧，我會話係如果我用一個照佢個腦咧，係我唔會揾到任何嘅問題。係加拿大裏面有340萬人，其實都會有。頭先講一個例子啦，面頭痛係一個好common 嘅一個病。想同大家講三種嘅原發性嘅頭痛咧，其實係比較普遍。第一個係緊張型嘅頭痛，大約去到4至8成嘅病人啦。扁頭痛15至20%，多數女士們比男士們係多啲嘅。最後一個重雜性嘅發性嘅頭痛係比較uncommon 嘅，但係我都會同你講解下。大部分嘅病人如果係緊張性嘅頭痛咧，其實佢哋都會自我治療，你唔會睇醫生嘅。所以其實如果你個頭痛係差到你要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大多數亦都唔係一個繼發性嘅問題咧，90%嘅時候都係可能係扁頭痛嘅問題。但係想同大家好快咁講解，究竟緊張型嘅頭痛係咩一回事咧？呢啲頭痛其實每個人都會可能已經試過㗎啦。有一個微痛，有時你瞓得唔好，或者你有少少缺水，或者冇食嘢，你可能會覺得有少少頭痛，你有種壓迫嘅感覺，兩邊都，尤其是呢個位雙側裏面有少少痛，但係你又唔會想嘔，又唔會想對啲光線或者聲線對敏感嘅。好多時候呢啲
你可能飲翻水啊，或者去瞓覺，或者食啲好簡單嘅止痛藥咧，就會過去㗎啦。所以咧，呢個多數都唔係一個醫學嘅問題，但係你亦都會感受到。所以我成日都同啲同事講，或者同啲學生講，如果你頭痛要去叉去睇醫生咧，唔係呢個毛病嚟嘅，應該係第二啲毛病。所以好快講講呢個重雜性嘅頭痛啊！呢個時候呢個係比較少見、好激烈嘅頭痛，大約0.1%嘅病人。男士們比較多，3至1嘅比例咧，同女士們。多數呢個頭痛係單側嘅，係100%都係單側嘅，多數都喺個眼部嘅周圍嗰個位度，非常之痛。佢哋做過研究啊，呢個痛咗仲痛過人哋去俾有 BB 去生育嘅時候嘅痛楚，痛到咧一日佢哋可能嘅次數可能由1次去到8次嘅次數，每次嗰個嘅次數係好似你 set 咗個 alarm clock 咁樣，15至180分鐘，就好似每次就叫你起身，每次你叫你起身，每次叫你起身，痛到咧你呢個時候咧同扁頭痛唔同咧，你係食唔安坐唔落，你好似呢個人咁樣係咁要喺度行兜圈，你係好煩躁。而你一邊痛嗰邊，你眼開始會有紅啊，或者流眼水，或者個鼻開始都會流鼻涕，或者好似個耳都開始會塞。呢啲時候咧係好嚴重嘅。呢啲咧雖然係一個原發性嘅頭痛，但係就算係佢哋嘅臨床係好清晰，呢個係一定係一個重雜性嘅頭痛咧，我哋都會做一個嘅電腦嘅磁力共振，希望唔係啲繼發性嘅原因去令到你有呢個我哋講嘅重雜性 cluster headache 嘅 presentation。大多數咧，如果你係有呢個毛病咧，男士啦，同埋啲飲酒食煙嘅病人嚟嘅。治療咧，有好多時候，如果你係有呢啲嘅病發咧，你又需要一啲好快速嘅治療，尤其是啲針灸式嘅治療，有啲 sumatriptan 咧，呢啲係要醫生配方嘅。有時如果嚴重起嚟，你會見到啲病人用一個氧氣筒去治療，但係呢個就比較少見啦，因為好唔方便啊！你見到你唔可以周圍帶個氧氣筒出街。如果個次數比較多，同埋每年你都會翻發咧，好多時候你就食一啲嘅預防嘅治療咧。我哋有啲減血壓藥做啦，亦都有啲類固醇，有時你係要食。有時而家開始都有啲新嘅藥係啲注射嘅治療。你好多時候都可能家庭醫生會可能可以診斷到，但係都要專科醫生去幫助治療呢個病症嘅。想講一個最普遍嘅。扁頭痛其實真係最普遍係一個原發性嘅頭痛，令到你去睇醫生，家庭醫生又好，專科醫生又好。我嘅診所裏面見嘅大部分都係呢種病。多數呢個頭痛係單側㗎啦。你個痛楚係比較中與高度嘅，你會有時如果嚴重起嚟想嘔，你有呢種嘅併發症時咧，你會好似對呢啲光啊、啲聲線唔係好啲敏感，你唔想同人傾偈嘅，你想自己匿埋落喺個黑房裏面，或者你唔想同你啲小朋友傾，因為真係好煩，你個頭會越嚟越痛。你可能呢個長達可能係幾個鐘至到幾日，有啲嚴重起嚟可能幾個禮拜添。呢種頭痛以外，其實唔係淨係痛楚，大約有30%嘅病人會開始有啲先兆型嘅我哋叫 warning signs。呢啲 warning signs 好似我呢個圖片咁樣，你最普遍係啲視覺上嘅先兆性，你會開始見到可能會啲唔同嘅七彩嘅顏色啊，或者啲視物開始啲扭曲啊，或者有啲位你開始睇唔到。你年紀大嘅病人開始話：我係咪中緊風啊？因為呢啲咁嘅先兆好似喎。事實係㗎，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去診症嘅時候，我哋就要去問個病人一啲好重要好多嘅嗰個 history 裏面話，究竟係咪真係中緊風定係呢啲扁頭痛嘅先兆咧？你有時會麻痹喎，手亦都會麻痹喎，你都有時講唔到嘢喎，因為唔係因為痛到講唔到嘢，係嗰個先兆。但係點會知道呢個係一個扁頭痛嘅先兆，而唔係中風嘅先兆咧？你嘅年紀啦，大部分扁頭痛嘅病人係可能女士去到20歲、30歲、40歲、50歲嘅時候會感覺到啦。中風嘅病人梗係講緊係老年啲嘅，呢個第一個
可以幫你分析到兩個唔同嘅分別啦。第二樣嘢就係個時間，中風係好快嘅，即秒鐘嘅。呢啲時候可能係幾分鐘至幾個鐘，而係會慢慢上慢慢落。如果有埋頭痛嘅，咁就好清晰知道呢個係邊頭痛嘅問題。有啲咩常見嘅因由就係好多時候其實同緊張型嘅頭痛係好似㗎，例如你有壓力多啊、飲酒啊、某啲食物，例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啲味精或者飲紅酒食啲朱古力，好多病人都可能有啲咁嘅問題，會令到你嘅邊頭痛會翻發。荷爾蒙失調其實係好普遍啦，所以我哋都見到或者你每個月尤其是女士們佢哋嘅經期做嚟嘅時候咧，佢哋嘅邊頭痛特別嚴重。年紀大開始啲加重嘅原因就開始問題，好多時候我都同病人講，你有冇做啲睡眠窒息嘅檢查啊？你嘅血糖有冇去 check 到啊？或者你嘅 thyroid 啊，好多時候呢啲時候都可能會令到你本身嘅邊頭痛去惡化，所以好多時候病問題唔係單一嘅問題，係我哋成日講嘅 multi-factor， 係好多因素加埋，令到你本身嘅邊頭痛去惡化。好多時候你嘅治療方法，全部任何嘅醫學嘅問題啊，最重要其實係規律嘅休息，或者你嘅運動、睡眠嘅時候，其實你就真係可以長命百歲嘅。但係好多時候知道好難做，有時我哋啲講緊20至50歲間嘅男士們又好、女士們又好，嗰時係搏殺期，好多時候好多壓力啊，或者係做家長啊，或者要去 take care 我哋嘅上一代啊，好多時候我哋呢啲時候都未必可以用我哋嘅生活模式係100% perfect 嘅。咁我哋好多時候呢啲時候可能真係要去同醫生傾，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你。有分開兩種藥嘅藥啦，你會有急性藥，我有頭痛嘅時候咪有啲藥可以食。如果係翻發期比較多咧，你可能要食啲預防嘅治療啦。我哋會有啲嘅唔同嘅藥嘅。有啲消炎藥係可以，你係喺診所裏面，你喺啲藥房裏面係可以攞到。但有時嚴重起嚟，你係需要啲配方嘅藥，例如啲 triptans、sumatriptan、rizatriptan，其實有7種嘅藥係可以同醫生去講。如果你65歲或以上，其實係有幾種，其實政府都包。其實有啲家庭醫生未必知道，我亦都同啲家庭醫生而家都成日想講就係，有時其實你有啲處方嘅藥係你可以俾病人嘅。而家啲新嘅藥叫 Gepant、Ubrogepant、Rimegepant 咧，因為好新啊，呢啲政府唔包嘅。如果你係有現疏嘅話咧，呢啲藥係俾開始都可以用。預防嘅，我哋喺扁頭痛嘅科裏面咧，大部分嘅藥嘅講翻1970、80年代咧，全部都係由第二啲嘅醫學嗰度攞翻，有啲喺心臟科嗰度借啲藥。我哋頭先都講到啲 beta blockers 啊，嗰啲藥咧 ACE inhibitor 啊，嗰啲藥我哋都喺嗰邊借過嚟，但係都會幫到偏頭痛喎。有啲抑鬱藥或者癲癇藥都亦都幫到。而家我哋呢幾年有啲新嘅藥開始都會有用啦。可能你都聽過有啲嘅打針有啲肉毒桿菌針啦，呢啲唔係美容嘅肉毒桿菌針，雖然係同一樣嘅嘢，但係打嘅位係唔同嘅。同埋而家呢幾年呢5年來咧，有啲新嘅藥叫做 CGRP， 因為佢哋做啲研究咧，扁頭痛嘅病人呢個 CGRP 呢個 molecule 呢個係比較高啊，所以咧呢啲藥係幫你減低呢個 molecule 嘅，咁啲病人開始都會喺預防性嗰度可以將你個扁頭痛嘅次數減低。好多時候問題在於咧，我哋都想自我治療啊，我唔睇醫生。所以咧就開始係咁食消炎藥、食止痛藥，係咁食，因為可能以為係緊張型嘅頭痛就係咁食。但係咧好多時候我見到我嘅病人咧，佢哋已經去到睇我嘅時候，可能我哋每日已經有頭痛啦。佢哋就自己係咁食好多嘅 Tylenol 啊、Advil 又好咧，其實可以去治到呢個嘅頭痛症。有個頭痛症叫做藥物過度使用性嘅頭痛。好多時候就係一啲我啲扁頭痛嘅病人咧，佢想自我治療，係咁食止痛藥。過度食任何嘅止痛藥多過10至15日又好，多過3個月，你開始個身體或者個腦就開始已經對呢樣嘢已經冇開始適應咗啦，開始有種嘅我哋講 dependence 嘅模式。頭痛開始會惡化，就算你食到止痛藥，可能嗰一日你會比較有
啲嘅舒適啲，但係之後咧長期咁做咧，你可能每日會製造一個頭痛。嘅治療方法其實就係嘅意見係要病人開始減藥啊，提高你嘅預防治療。頭先講第二啲藥啦，而將你嘅特效藥或者個突發性嘅藥去減低。而短期內可能會有少少惡化啦，但係長期其實係對於你身體係會好嘅。最後一個部分啊，我想同大家講就係點解呢個扁頭痛咁普遍，但係喺華人群中係特別咁低估咧？咁我覺得有幾個原因嘅。想同講中國、香港、台灣咧，其實同西方國家頭先好似朱醫生講嗰個 percentage 其實一樣嘅啫。但係我哋就係往往咧都覺得扁頭痛，如果你係華人咧，冇可能係扁頭痛嚟嘅，係一個西人嘅問題。我諗係因為有好多嘅原因啦，我會講一講。喺中國做嘅研究咧，其實啲住落市區同去啲農村嘅分別咧，市區上嘅人咧係比較會扁頭痛係會高，因為好似頭先咁所講啦，可能係你嘅壓力質素係比較高啦，生活指數模式係比較差。覺得呢個係我自己嘅opinion 啦，我覺得因為我自己都係華人，亦都係好細個就過咗嚟加拿大，所以兩邊我都感受到華人西方裡面嘅睇法，我都可以俾到意見。好多華人嘅患者啊，覺得佢哋有頭痛嘅時候咧，就一定係因為壓力大啊，或者睡眠唔好啊，咁所以就去唔會睇醫生。忍呢個觀念喺華人裡面嘅角度係非常之重嘅，好似如果要睇醫生係已經輸咗個場仗咁樣，係啦。亦都係尤其是啲老年嘅人啦，或者啲職業嘅女性嗰時候都會可能覺得我要 tough 啲喎，係咪？醫療嘅認知不足啊，其實好多時候呢個唔係淨係病人嘅問題，家庭醫生咧可能已經對扁頭痛嘅診斷都唔係好清晰啊，都會成日都話你瞓得唔好啫，你可能血壓嘅問題咧，而佢往往係冇去治個本。扁頭痛嘅先兆啊，好多時候都可能會令到如果個醫生冇去同你去分析究竟係咩嘅問題啊，或者嗰個長度落幾耐，好似頭先想講嘅，好多時候都會被覺得係眼部嘅疾病啊，或者血管道嘅疾病，而係唔關扁頭痛嘅事，可能會錯誤咁樣去治療嘅方向或者去測試。就醫嘅習慣啦，好多我哋嘅華人都唔會去睇西醫啦，都會去啲中醫啊或者針灸，呢啲係都可以有幫助嘅，但係會可能都好短暫嘅幫助啦。所以亦都未必去有個知識去話俾你聽，扁頭痛係好多方法去治療。點樣提高呢個多啲人會可以有診斷到呢個病嘅問題咧？好似今日咁有呢個講座，咁大家對呢個病有認識嘅話，我就覺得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令到大家大眾或者醫生都會認識嘅問題啦。亦都鼓勵患者其實可以同你家庭醫生或者你專科醫生去傾傾呢個問題啦。亦都好多時候未必一定係藥物治療㗎嘛，睇你有幾嚴重，只係需要有嘅呢個咁嘅同你嘅家庭醫生傾嘅時候咧，可能開頭只係一啲好輕微嘅藥就已經可以幫助到。好快咁同大家講咗頭痛嘅101啦，希望大家今日呢個講座裏面有學識關於頭痛嘅一啲嘅問題。多謝。好，多謝Tommy Chan。大家有冇問題啊？有問題？今日我真係非常之開心。我等咗好多年先揾得到一個咁傑出嘅腦神經科專科醫生。我係1984年喺多倫多大學腦科訓練畢業嘅，等咗好多年，可以揾得到一個能夠用廣東話同你哋解釋一個關於腦神經科醫生。Dr. Tommy Chan 嘅廣東話講得非常好，即係好難得有咁年輕有為嘅醫生仲一個字都冇讀錯添，仲好有型添喎。Dennis， 陳醫生你好，我仔有偏頭痛嘅，咁佢就3歲開始偏頭痛，一直到而家成30幾歲，咁佢都仲係有偏頭痛。咁睇過好多醫生，佢哋都話冇得根治，咁係唔係咧？而家嘅新嘅醫藥發展到而家，
好嘅問題嘅，所以其實大部分因為我哋好多醫學嘅問題，我哋可能話依個病痛係只係女士們會有啊，或者係大部分係20歲至50歲嘅期間先會翻發。但好多時候啲病人未必一定係要係嗰個時間翻發。好多病人開始小朋友開始已經有呢個問題啦，而係長期亦都會可能有翻發嘅問題。我實同病人講，佢哋都會好失望嘅。我話喂，因為佢好多病人嚟睇我都話，究竟呢個係佢哋個個都以為腦出血有腦腫瘤，希望係繼發性。如果我做一個電腦掃描有個答案，我哋就可以治標治本冇問題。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就同佢講，如果你有偏頭痛嘅問題，我係 no cure， 我係真係唔可以將你嘅組織係可以將你嘅基因去轉，因為偏頭痛嘅問題係好多時係基因係大落，而我哋真係改唔到嘅。所以我第一樣同病人講啊，就係我哋診斷到你係有呢個問題。第一樣題就係你嘅 expectation， 唔係因為好似做手術咁切咗就冇事。係同佢講，你有呢個問題，我哋去點樣可以由而家同將來去醫治。有好多時候就同佢講，好多而家新嘅藥物，好似你講啦，好多嘅藥物都係去專注於個預防嗰度啊。好多時候喺家庭醫生嘅角度咧，係喺停於落嗰個突發嘅治療，即係個 acute treatment 或者止痛藥。好多時候，有時喺香港好多時候都係咁樣一樣。我嗰時我喺香港出世嘅時候，都記得啲醫院醫生全部都抌好多止痛藥啊、消炎藥啊，跟住就算㗎啦，冇 follow up， 乜都冇。我諗我哋而家可能加拿大西方對呢個偏頭痛認識多咗，尤其是多嘅藥物咧，其實專注其實應該喺預防性嗰度。啲預防性嘅藥物係好多時候，好似頭先講有啲一啲抗體上嘅治療咧，如果嚴重起嚟咧係應需要嘅。有好多時候好似頭先心臟科醫生我哋講，有好多時候好多有啲係政府包嘅，有啲係可能要去自己嘅private insurance 嗰度包，有好多唔同嘅 criteria 嘅。如果你有幾嚴重啊，有幾多次頭痛啊，你係咪已經試過啲減血壓藥啊？你係咪試過啲抑鬱藥啊，或者啲癲癇藥嘅時候咧？咁如果你係嗰啲藥都仲幫助唔到你咧，嗰啲注射式嘅治療就會開始啲會你個現數可能會幫你 cover， 因為都貴㗎。嗰啲比較新發嘅藥咧未去到30萬，唔使咁貴。一個月講緊係600蚊至1000蚊嘅 range 治療。咁我想問下陳醫生，呢個病人佢坐喺你個辦公室嗰度，佢話除非你同我 order 一個磁力共振，我唔會離開你個辦公室。你點樣去處理佢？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啊！我諗有1成嘅病人都會咁問呢個問題啦，即係佢哋未睇醫生嗰時已經寫一本簿仔，已經知道我今日未達到唔知啲目標，我唔走㗎啦，係咪？一係有藥，一係要做 test， 係咪？呢啲好多時候大家都知道係會有呢個時候，我都 ready 嘅。嗰時候我會同個病人講嘅嘢啦，第一樣嘢就係話我係個腦科嘅醫生，我亦都係專與頭痛症嘅。如果每一個病人嚟睇我都去做一個嘅磁力共振咧，咁我諗我哋個 Ministry of Health 就會 bankrupt 啦，因為佢會個個都 order 就會好。第二個 point 我會講就係話，如果個個都去做呢個測試咧，下一位病人真係需要嘅話，可能等10年先會做到嗰個 test。第三，就算如果我講咗呢啲咁嘅原因，我都會講話，你係咪信唔信我嘅專業嘅臨床嘅測試咧？我嘅 history 或者 exam， 因為好多時候我同佢講，頭痛單一多數都唔係呢啲繼發性嘅問題，係頭痛同埋某啲嘢會加埋，而你信唔信我嘅專業意見？第四，如果真係講咗咁多，佢都話我一定要個磁力共振㗎啦，唔使講啦。我都講冇問題，我幫助你，因為我嘅工作咧係幫你，我係冇第二啲嘅利益喎。我會話我會幫你 order， 但係你係要 ready， 你要去小心，因為去到1成嘅病人，我去照你哋個腦咧，有啲嘢翻嚟係唔想講唔正常嘅，會有啲嘢可能會見到嘅。而嗰啲問題嘅結構性嘅問題喺腦裏面咧，未必同你嘅頭痛有關嘅。
就算你有腦血管瘤，就算你係有一個良性嘅腫瘤喺呢個磁力共振嗰度去 detect 到咧，嗰個大多數都唔係頭痛嘅原因。點解咧？我再講第5點。我有啲病人都唔信，照完個一定係呢樣嘢㗎啦。我去做個外科醫生，切咗一個某啲嘅唔正常嘅結構性問題，1年後翻嚟見我，佢個頭痛仲痛過之前。點解啊？因為你俾刀拮咗，你開咗個腦啊嘛。咁所以我好多時候我用呢個咁嘅步驟去講咧，佢哋就開始會有自己去覺得，究竟我需唔需要咧？或者定係我去摸住先咧咁樣。所以我今日咁開心，因為咧，如果有呢咁嘅病人嚟見我嘅話咧，我哋會介紹去睇下陳醫生。多謝你。嗱，咁就而家時間係10點8，仲有一個問題。請各位先生，係啦，咁就可以俾問多一個問題。Hello, hi, Dr. Chan 你好。你mention 到 about 個 treatment 咧係用 Botox。Botox 咧就 actually 係一個 poison 嚟嘅 ，alright。咁如果我想問下就係佢點樣 work， 有可能佢 basically 就係 paralyze 咗嗰啲嘅 cells， 咁你都感覺唔到，你咪少啲頭痛。I think 呢個係 more or less the mechanism of action。個 question 就係話，如果係成日用嘅時候咧 ，what's the long